Hello，睇先。Hello，好耐冇見大家啦。即係呢排呢，就冇行出去呢個海濱，冇做運動，懶咗。係啦，但係呢，我今朝已經返咗嚟 office 做嘢啦。咁其實突然間想直播就係俾大家見下我啦，睇下我仲係咪存在啦咁樣。咁其實我個 office 咧就係喺鑽石山。咁如果咧有留意我嘅 page 嘅話咧，就知道係幫我自己 office 做嘢啦，跟住同埋會幫人做面啦，同埋肩頸嘅。咁身體暫時就唔做住啦，咁睇下編排其他時間去做面啦，同埋去做肩頸嘅。咁咧咁其實如果我做面，如果我之前有一啲 poster 出咗嘅咧，大家有留意嘅，或者唔明嘅你都可以問我嘅。咁其實我會成日都會做調整。咁我係會用New Skin 嘅產品啦，去幫大家做呢個美容啦、護膚啦、身體嘅護理啦。咁即係我同坊間嘅其實一樣嘅，出邊坊間可能佢用其他嘅牌子去幫助大家，但係我就用我自己中意嘅牌子，去幫大家。其實係可以，即係我用咗已經6年嘅時間，我已經感受到產品嘅好處、威力。同埋保護性，咁所以咧我唔介意分享俾大家，所以大家又唔想好似買咗一堆堆嘢翻屋企之後咧，又唔知點樣去用，或者係唔想浪費嘅話，其實你可以嚟睇，係揾我嚟體驗嘅。咁所以咧有咩你哋可以 WhatsApp 我啦。咁咧有時可能你哋 message 咗啊，跟住可能我睇唔到嘅，所以如果有我 WhatsApp 就 WhatsApp 我啦。咁仲有啲咩咧？係啦，咁我都係繼續做我嘅 office 工啦。咁我係喺新香港髮型協會嗰度做admin 啦。咁同埋係做一個義工啦，我哋係一個義剪嘅義工嚟嘅。咁我哋會四出隊去幫人剪頭髮，去唔同嘅機構去幫助有需要嘅人嘅。咁其實咧，我琴日同一個申請機構嘅朋友去傾偈啦。即係了解一啲事情嘅時候，咁同佢傾一傾偈。其實咧，我就想分享下我之後唔係，即係之後我想分享咧我喺協會度做緊啲咩啦，同埋我哋係服務緊啲咩人嘅。咁我就唔喺我哋個 page，即係唔喺新香港髮型協會個 page 嗰度出住啦。咁可能就會喺我呢一個 page 裡面會分享俾大家。咁其實個腦裡面有好多嘢想分享嘅，不過我唔知點入手好。係啦，咁其實總之就係做好我想做嘅嘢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揾我嘅，就記得 WhatsApp 我啦，我去盡量幫大家解決你哋想要嘅問題。係啦，咁所以今日又好簡單咁同大家見面傾一傾咁樣，講幾句。係啦，咁我而家又準備做嘢啦。咁之後我再組織下，睇下我仲可以同大家講啲乜嘢。即係除咗咦冇話講咩，其實係所有嘢都可以講。係啦，好啦，拜拜。